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鏡頭前面呢就係豬仔嘅推介啊。咁我陪伴大家差唔多食飯啊嚇，而家6點零鐘噶啦。咁我估有啲標迷呢就要翻工啦，有啲標迷就唔使翻工啦。咁啊，但係好似呢，今日冇標迷嚟探我，得一個啫喎。我翻咗嚟之後就得一個標迷嚟探我啫。咁啊，明白嘅，都係落雨，始終打風啊咁樣。好啦，而家應該都係做緊呢個3號風球啊，係嘛？因為我冇睇電視，我就唔知道。咁啊，呢隻咧第5隻嘅推介，繼續係風暴優惠啊嚇。咁啊好啦，今日咧豬仔講過啊，同自己就係咧，亦都同標迷講過，就係豬仔要做一啲全部都係做特價嘅、特平嘅，係啦。咁啊迎接大家嘅呢個風暴，係啦。咁啊應該有啲標迷都係。可能留喺屋企啦，比較悶一啲。咁豬仔咧拍手錶咧，同大家解悶，陪伴大家。咁鏡頭前面呢一隻咧就係一隻呢個 Seiko 嘅五仔啊！嗱，今日介紹咗一隻新五仔 logo 啦，綠色嘅。咁啊有標迷已經選購咗啦。咁啊豬仔咧介紹呢隻舊裝五仔嘅火柴頭啊嚇！嗱，豬仔咧好中意呢個款嘅，係呢個殼型我都好中意個殼型。呢個殼型咧。同呢個舊裝五仔嘅款咧，好 match 啊！嗱，佢紅撞黑係啊，咁但係咧，紅色嘅秒針撞黑色嘅標盤啊。首先咧，紅撞黑咧已經好 match 噶啦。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個火柴頭，一格格嘅火柴頭咧，就喺呢個12點到呢個4點嘅位置啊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話呢個 pattern 咧，個標面做得好靚啊。咁時分針加埋黑度咧，都係有夜光嘅。我哋一齊嚟睇個夜光先。時分針加埋黑度係啦，個夜光照一照俾大家睇先，睇下夠唔夠光先。嗱，個光係啦，個夜光都好靚仔嚇，做得。咁啊用咗礦物水晶玻璃錶面啦，咁啊你見到咧3點位置有一個黑盤白字嘅日曆槍，咁亦都有一個金屬邊框框住佢嘅。拉近少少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有一個攞圓咗邊框嘅日曆槍啊，係你見唔見到啊？攞圓角嘅。咁好有復古感啊！嚇，個懷舊味好重嘅。咁而12點位置咧就有 Seiko 嗰個盾牌啦，同埋呢個字釘嗰個 logo 喺嗰度嘅嚇，有個 logo 喺呢度嘅，見唔見到嚇？都係做咗字釘嘅，就唔係做咗特字嘅，就唔係做咗私人嘅。而呢個夜光咧都係做咗呢個字釘嘅，就唔係私印上去嘅。咁個礦物嘅水晶玻璃錶面啦，咁好啦，咁啊嗱。圓玻璃邊位置咧就做咗一個不鏽鋼光身嘅錶圈嘅，好圓潤㗎，完全戒手唔理手嘅，好圓滑嘅。咁成隻錶咧就個錶腳位置咧我都幾欣賞㗎，個錶腳位置咧舊裝精工五仔嚟計咧，佢算打磨得幾好。呢度做咗拉絲啦，間咗行拋光，一行拋光正面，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光身嘅。咁錶冠位置咧佢就擺咗喺呢個4點位嚇，擺咗喺個4點位嘅。藏咗少少落去，又唔係藏晒，但係藏咗少少落去嘅。好啦，咁啊6點位置寫住咗 automatic 啦，21 joules 啊。咁其實呢個21石咧就用咗呢個 7S26 嘅機芯啊。7S26 嘅機芯咧動力儲能咧就去到40小時嘅，冇停秒功能，冇得手上發條。咁但係睇下你自己係咪好 concern 呢樣嘢啦。因為舊裝咧佢就冇做停秒嘅，當時用 7S 機。咁但係你可以睇下個 curve 位啊，呢度個 curve 位好圓潤嘅嚇。呢邊冇咗錶冠，仲更加覺得做得靚啊個做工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嚟睇一睇嗰個錶殼嘅位置啊，錶殼連接錶帶嘅位置，一個耳冚位。咁你見到佢咧就由闊到窄嘅條錶帶就嚇，咁啊做咗一個耳冚位啦嚇，咁啊短身一啲嘅個耳冚呢度就，咁啊做咗一條鋼片帶嘅，就唔係實心鋼帶嘅，咁啊拉絲間拋光，拉絲間拋光嘅。咁亦都係做咗啞式光身嘅錶帶啦，啞光式嘅，係啦。咁啊中間就做咗一行拋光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打開撳掣，打開之後咧做咗呢個精工五仔盾牌嘅 logo 嘅，有 Seiko 嘅字樣喺度嘅，有個五仔盾牌 logo，摸落凹凹凸凸嘅。咁打開之後咧，做咗薄橋嘅，冇做厚橋，做咗銀色嘅薄橋。睇埋個錶底先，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啊，寫住咗個陀上面寫住 7S26C 嘅機芯啦，21石啦嚇，咁啊寫住咗呢個嗱，寫住咗呢個 water resist 啦，生活防水啦。好啦，同埋咧嗰個
7S26嘅機芯寫咗側邊嘅。嗱，個舵咧舊裝五仔 logo 就冇個舊裝五仔盾牌 logo 喺呢個舵位嘅。嗱，今日新裝嗰隻就有個舵位有個 logo 喺度咁啊，新五仔超人 logo。咁啊，舊裝同新裝嘅分別啦。咁但係標扣咧就呢度有個舊裝 logo 喺度嘅，係啦，摸落凹凸凸嘅。好啦。都做咗個平價嘅精工舊裝五仔，都做咗個透視嘅底蓋啦。嗱，正面睇呢個殼型啦，而家近鏡啦，屬於嚇咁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黑色嘅標盤襯托紅色嘅火柴頭，我叫佢火柴頭啦，因為好似一支火柴咁排喺度，個火柴頭再呼應翻一個紅色嘅秒針。咁其實咧做嗰個配搭嘅顏色做得好靚啊嚇，跟住咧再襯咗呢個夜光，係啦，咁個夜光都 OK 㗎，係啦。都幾靚嘅，幾清晰嘅個夜光。咁同埋咧，啲時針都好特別啦。佢中間做咗透窿，成個箭嘴咁嘅，啲時針就。咁啊，啲數目字咧，你有冇留意細節位啊？6、5、10、20擺喺呢邊嘅12至4呢個位置咧，都係做翻紅色嘅數目字嘅，而呢邊就做白色嘅數目字。好啦，咁啊嗱，豬仔推介呢隻手錶咧，嗱佢個錶徑咧就係做咗38mm嘅直徑嘅，厚度咧就11mm嘅厚度，38mm嘅錶徑，係啦。咁個 lug to lug 咧，度埋俾大家睇先 ，lug to lug 就係41度嘅，係啦。試下戴上俾大家睇，一隻舊裝精工五仔咧，通常都係細裝噶啦，因為以前興 boy size 嘅，咁但係而家今日咧就復古喎興咁啊，做翻 boy size 好多時都咁好啦。豬仔推介呢隻舊裝精工五仔咧，究竟幾多錢先？點樣風暴優惠法先？嗱，豬仔咧之前加咗價之後咧，都賣到800幾蚊嘅火柴頭。咁而家做翻個舊價俾大家，係啦。咁豬仔係有5隻現貨嘅，748蚊，748蚊嚇，好耐冇做過7字頭啦，真係幾個月都冇試過啦，加咗價之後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喺標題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啦 ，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，話俾我聽你中意嘅手錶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，好冇？咁啊嗱，一隻舊裝精工五仔嘅火柴頭，幾靚仔㗎成隻錶，咁啊俾個近鏡大家睇下。OK， 好啦，咁我戴上咗豬仔14.8cm 嘅手腕嘅效果啊，呢個係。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風暴推介優惠啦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如果中意條片嘅錶迷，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先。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手錶俾你哋，包括今日打風日子，豬仔都繼續依舊拍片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希望你中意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